呢間係我哋喺京都4日3夜嘅酒店，環境超舒服，好寧靜，非常之愛佢嘅。落地嘅第一餐，我哋食章魚小丸子。你睇下新鮮度，廚師係即刻開麵粉整小丸子㗎。廚師喺度整緊小丸子嘅時候呢，抬頭一望，跟住見到我哋觀眾席個個都喺度舉晒機咁樣，佢受寵若驚個樣真係好搞笑。今晚佢哋兩個去咗大浴場嘆世界，我就喺度自己享受啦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重重障礙嚟到嘅站，我哋 miss 咗車啦，跟住呢頭先仲好驚險呢，發覺我哋坐嗰卡呢係會同前面我嗰啲卡呢甩咗架車，好彩我哋及時發現，就即刻上去前一卡嘅車，唔係又要再等成個鐘了。呢個係今日早餐之後我哋嘅第一餐，真係搞唔掂啊！好肚餓，要即刻搵嘢食啦。因為只係4點幾，所以好多餐廳都未開，我哋唯有見咩食咩啦。食飽之後，我哋繼續今日嘅行程，就係嚟到原公園夜遊睇紅葉啦。我哋行下，被炭燒呢2個字吸引咗入嚟食。今晚宵夜食我最愛嘅雪米糍啊！佢哋去浴場梳褲，我自己就喺度嘆世界啦。要行樓梯啊！睇下後面班鴨仔。你咁近我嘅。
離開比山門堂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搵嘢食啦。又係個肚餓到扁嘅一日啊！我想要小新或者呢一個小新，我有信心。好。我想講呢個係入肉劑嚟嘅，我開唔開啊？我唔有唔好開啦。4日嘅京都之旅話咁快就完啦，而家我哋要出發去大阪，繼續我哋嘅旅程。食完嘢我哋就出發去酒店啦，不過時間太早，我哋唯有寄存行李，然之後就去行街啦。咩啊？用咗呢隻呢隻品咁笑，再買，係咪？多謝啦。又係正男，你同正男有淵源，同正男咁有緣嘅，繼續努力。小新啊，呢間就係我哋喺大阪住嘅酒店啦，佢令到我好懷念京都嗰間酒店。呢啲就係我哋今晚嘅宵夜啦，多到我都唔知佢究竟係宵夜啊，定係我哋嘅晚餐。早晨，今日係我哋嘅第5日。經過之前嘅經驗，我哋係要食飽啲先至好進行今日嘅行程嘅。哇，點解會係的士嘅？因為我哋太過大安旨意，以為去四味子嘅車好密啦，點知原來一日得3班車噶咋，唯有焗住我哋要豪一次啊！你去邊啊？出發，好攰啊！今趟嘅旅程，呢度已經有幾粒達摩仔。揾你啊！你去揾邊個啊？我要去揾晒呢度嘅達摩，我哋得3個鐘時間。OK， go。返到嚟大阪，我哋作最後嘅衝刺，食嘢同埋買嘢。你睇下，女人就係咁恐怖噶啦！今晚呢餐係我哋喺成個旅程最貴嘅一餐啊！我哋仲喺度話，唔知道1萬yen夠唔夠錢俾呢？結果係成為2萬yen有多啊！唔該。我哋晨早流流就去機場啦。
天都未過，我哋6日嘅旅行話咁快就結束啦，點解玩嘅時間總係過得特別快嘅呢？希望下一次嘅旅行唔使等到5年之後先至再去啦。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搭早機嘅大好處，你隔離有冇人？